賽車其實以前就我有搞賽車比賽，後尾就喺自己賽車比賽裡面嘅片段，我就錄一啲評述啦。喺啲車手介紹之下咧，就介紹咗我去電視台嗰度講現場嘅Formula E。早2年香港都有舉辦過World RX 嗰個越野賽喺中環，當時都係我同台長喺現場嗰度講現場嘅評述。疫情嗰陣時，電視台亦都請我啦講Formula One。咁我想問啊，作為一個賽車評述員，你覺得有冇邊一個 moment 係特別，即係會緊張啊或者深刻咧？而家我同台長即係賽車台做一個外掛評述嚟講啦，我諗最緊張係有時唔係好夠時間，即係攞好多嘅資料，同埋咧有時好多時啲資料去到臨比賽之前先出現嘅，咁我哋要即係匯合埋咁多資料，因為我哋即係最想做到嘅就係將一個最好嘅觀賞體驗帶俾觀眾啊嘛。而家我哋同我哋啲車迷咧已經好有默契嘅，好多時睇 Formula One 牽涉計數嘅，咁有啲車迷咧就好快計到，有啲車迷咧就會佢有個責任咧就係睇住嗰邊嘅天氣嘅，佢哋本身咧就地理好熟嘅，咁佢哋睇到電視畫面裏面見到嗰啲雲層係點樣咧，佢就知究竟嗰個雨係咪會嚟啊，跟住咧就喺留言嗰度彈出嚟話俾你哋知。我哋車迷裏面做一啲金句王，有啲金句咧好似詩咁樣嘅，綜合咗成個比賽咧就即係作首詩出嚟咁樣，咁我哋後尾讀翻，呢啲全部都係對我哋嚟講即係另一番體驗。